呢個係九乾菜，呢個石榴，呢個過年咧就開嘅啦，加落翻嚟，蘆薈，呢啲艾，白蘭花，呢個桑樹，呢個都係而家呢時候就開嘅啦，好似百合咁嘅。呢個燕尾就嚟開花噶啦，不過開一日佢就謝噶啦，已經好快冇嘅。呢個係過年嗰啲四季桔，而家生咗幾多冧係出嚟，好多啦！哇，好犀利，好多。呢啲係碌柚葉，呢個拖鞋蘭，人哋掉咗乾到佢死咗，跟住執翻嚟，俾翻啲水分營養佢，而家又復活咗啦，即係叫做呢個係蘭花，白色嘅品種。呢個係東東菜，台灣糖蒿又叫。呢個雞屎藤整翻嚟種嘅。呢個百合花有花冧啦，就嚟開啦。呢個龍脷葉，你睇下俾啲螺仔食到佢花晒葉嚟嘅。呢啲有機嘅，冇落殺蟲藥嘅。呢個叫魚腥草，客家人叫九碟子。呢個叫東東菜，台灣人叫糖蒿，又叫紅配菜嗰啲啊。呢個長葉嘅雞屎藤，人哋話呢個會香啲嘅。呢啲番茄仔，冇理佢生咁唔靚，就嚟食得㗎，呢個可以食㗎啦已經。呢個霸王花，呢個金銀花，仲未有花開，而家今年先至生得茂盛，種咗幾年㗎啦都係。呢個又係百合花，呢個曇花一現，生到個根個地下度，生到佢咧嗰個殼咧會流水，所以成高佢嗰啲根唔好俾佢生落去。你睇下蘭花，好多個品種，有紅色、白色。今年開得最燦爛啲蘭花。呢個唔知佢叫咩花喎？呢個又係叫過年即係呢個蟹爪蘭。啲蘭花好犀利，好多槍嚟嘅。全部都就嚟開緊花。仲有呢個叫田七，嗰啲種子一擺一粒落去，佢就會生啊，繁殖好犀利㗎。喺個藤嗰度咧會生一粒出嚟，跟住你搣落去又種又生㗎啦。你睇生到幾多？嗰啲葉咧可以攞嚟滾湯嘅。嗱，嗰啲田七個頭好大隻㗎啦已經，但係你個頭唔食得㗎，要曬乾先可以煲湯。新鮮唔食得，好似話有毒嘅。好好保護佢，如果唔係隻貓咧，成日走落去屙大便便嘅。